終於肯減啦咩？相隔10年，內地個人住房增值稅終於下調，究竟下調幾多？有咩着數？睇完呢條視頻你就知道。就喺2025年嘅年底，財政部又出大招，統一下調全國個人住房增值稅，未滿2年按照3%嚟徵收，如果滿咗2年嘅直接免徵。話說每次調整個人住房增值稅咧，都係全國性一次過調整嘅，但係上次調整就已經喺10年之前啦。當時要求未滿2年嘅樓咧，就按照5%去徵收嘅，而滿咗2年的話咧，就係免徵嘅。包括北上廣深呢4個城市，去到最後唔同城市之間又唔一樣喎，一線城市仲要分開唔同類型嘅住宅，將件事搞到好複雜。依家直接全國統一，唔理你係乜嘢樓，舊區樓又好，豪宅都好，滿2年直接免徵，唔滿2年嘅就會按照3%去徵收，會喺2026年嘅1月份就實施啦。自從政策一出，網上都一片叫好。畢竟對於買家嚟講，確實係慳咗錢嘅。大家回想一下，2016年嘅時候點解要徵收增值稅呢？因為當時樓價不斷咁喺度升，收增值稅係理所當然嘅。另一方面，亦都係為咗提高交易嘅成本，降低樓市嘅交易量，同埋降低市場上房源嘅供應。好似一線城市，包括杭州、成都咁啦，呢幾年都好多新樓交付喎，都係因為增值稅過高鎖住咗部分嘅二手房源，畢竟實質操作起上嚟，好多時候稅費都係由買家嚟負責。呢個政策相當於降低咗買樓嘅稅費成本，特別係對於一線城市嘅大戶型，會鼓勵到一啲因為稅費過高猶豫嘅買家入市。話唔定二手樓會回暖，不過都有唔少人話，依家啲樓都唔升值㗎啦。增值稅根本冇必要收，直接取消佢咪好咯。話雖如此啊，但係要考慮到成個市場嘅穩定性，絕對係唔能夠咁做喎，要一步一步咁樣嚟。今次仲保留3%，可以話係一個嘗試。不過總體而言，二手樓市場都算係得到財政部嘅出手，咁就意味住全國統一性救市方案將會陸續有嚟，房地產市場嘅好消息會越嚟越多。